由信念沿路帶領，從迷霧裏找光明。步入最黑暗路程，人都沒有身影。尋遍現場沒見證，全憑直覺做反應。專心細意去聆聽，蒙着眼睛。凡人用雙眼如何望見心眼霧中受騙，真相困於光源背面。害怕一串掛念成為弱點，才伸手去剪。為城內失神仍能遇見，感覺原來未變，還有另外苦也是甜。別怕有些眼淚模糊視線，情懷原是當天，塵埃未現。文大壯，你有冇興趣同我坐埋同一條船啊？人哋偉壯係四大名壯嚟㗎嘛，盲人做到大律師咧，我幾欣賞㗎。不過聽講有啲人用踩過界方法打官司咧，我不敢恭維喎。你可能係一個好出色嘅律師，但係比起贏官司，我更加想做翻個人啫。係我錯，唯有用另一個方法向你贖罪。我去咗大天佑屋企之後，咩事都冇發生過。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違反咗佢出庭前同我所講嘅供詞，我申請暫時休庭。貪錢律師貪錢妹，無劣傑出父子非法禁錮。貪錢律師都講得幾啱喎。咪淨得貪錢律師呢4個字啱咯。明明阿 Suki 啊，為咗我婆婆生活過得好啲，咁辛苦真係揾錢，你叫佢貪錢妹，有病嘅。而家啲報紙啊，講嘢冇句真㗎，喺度誤導觀眾，講咩就講咩，真係唔負責任㗎可以。喂，叫阿 Suki 啊，上嚟先要反晒自己啲口供咩？咁佢有斯德哥爾摩症候群，會同情大天佑呢個加害者，係咁噶啦。我諗到辦法幫阿琪，叫晒所有人除呔。收到。介唔介意除一除呔啊？我哋會送翻一 round 嘢飲俾大家嘅。除呔唔該。搞咩咧？我驚阿琪見到啲呔會刺激到佢啊！我情願 free 一 round 就俾啲客。癲姐 ，Suki 到咗。阿琪，癲姐啊，我覺得我自己做唔嚟啊。點解啊？你諗下，你之前做啤酒妹對住啲麻甩佬都係咁啦。呢間我間吧，我會睇住你，你唔使驚喎。慢慢做啦。Come in。大山，出邊有人話要見你啊！邊個啊？佢盲㗎。好啊，叫佢入嚟啊！喂，睇路啊！張凳喺前邊。Thank you。又點啊，文大律師？我想同你傾一個調。嗱，文大律師，你雖然係法律界嘅精英，但係你似乎對於我哋商界嘅潛規則唔係好清楚咁。上次我俾張 check 你係撩幾廿個零上去，點啊？而家後悔啊？我都話你玩唔起㗎啦。我想同你傾嘅唔係何淑琪嗰單 case，係另外一單。又點啊？又邊一單啊？我收到風，你想申請禁制令，禁止高級客再騷擾你。哦，原來你想攬你個 friend。我想幫你申請禁制令。你玩嘢啊？谷一下佢喺庭上面已經承認咗擅闖你屋企同埋揾車撞你，呢種程度嘅騷擾已經構成侵權，隨時可以申請禁制令，禁止佢喺50米範圍之內出現。你話你係咪犯賤啦？我俾張 check 你，你又唔愛，而家又上嚟同我拗撈。咁我冇話過我唔貪錢，不過我作為律師，貪都要貪得合法至得㗎。老老實實啦，全香港咁多律師，我點解要你幫手啊？其他律師申請禁制令，谷一下都係出賤招拒絕，但我同佢一齊住，我可以 make sure 交到佢手上。好啊，如果你將禁制令交到去谷一下嘅手，你即刻上嚟同我收錢。屌！
一封冇郵票嘅信，你俾我㗎？係啊，你考啊你，寫封信俾我都用粉紅色信封嘅。我乜都睇唔到，乜禁制令都冇收過。你睇唔到有啲係禁制令？但我都識法律㗎。總之我一日冇親自接收過呢一封信咧，我都唔需要履行封信裡面嘅內容。你嘅target又唔係大得人，你可以繼續去查個仔，聽話收咗佢，唔好再搞亂大鑊。你搞錯啊！你幫我大鱷嚟對付我，你冇義氣啊！你有義氣嘅就收個封信佢，等我有錢收。喂，你幫邊邊？錢嗰邊。總之咧，呢一封信我就唔會收啦。如果你再塞俾我嘅話，呢封就絕交信啦。癲姐，癲姐，癲姐，喂，點啊？Gogo佢接咗禁制令未啊？點解你個信封係粉紅色嘅咧？我係唔收你封禁制令，你吹咩？咩都睇唔到，咩都睇唔到，我睇你唔到，睇你唔到。喂，爭啲俾你飲到。變態嘅！In the High Court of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, Court of First Instance, Action Number。點啊，番薯？點啊？心滿意啊嚇？自己唔夠白痴啊？癲到！講真嘅，我真係覺得你係最有類，所以我決定咗搬去呢間巴度做。乜料啊？我個盲協啊，貪錢怪嚟啊，吸血鬼嚟㗎。佢竟然幫嗰條大鱷出禁制令禁我！哇！原來你都係驗仔嚟㗎喂！睇啊！唔睇我死都唔會睇啊！我同你講。我癲姐用人格擔保呢張唔係禁制令。唔睇啊！哇！咁多個零啊喂！邊度啊？你真係咁多街數你唔掂，你同我講啊嘛！唔係我，係你。玩啊？點會係我？你上次攞我條靚架車去考馬大唔使錢㗎嚇？唔使整嘅，整又唔使錢嘅喎。邊度？其實我邊有咁多錢？不過呢單嘢粉筆字抹咗佢啦，好嘛？係咯，邊有咧嗬？所以咪就係你講個貪錢鬼幫你還咗咯。佢有咁好寫啊？仲等你嬲盲盒幫阿大鱷申請禁制令，佢嗰度啊賺埋都唔夠冚你一筆啊！唔使佢幫我啊，就算我要去黑啊，要去搶，我當埋條底褲度啊，我都唔會要個大鱷一分臭錢同你講。真係好好笑嘅啫！你同盲盒住咗咁耐咧，你真係一啲都唔知佢脾性。梗係知啦，點會唔知啫？嗰條友貪錢啊嘛，吸血鬼嚟啊佢！就係貪錢啫嘛，就係貪錢咯。盲盒啊，就係知道你好憎嗰條大鱷，知道你去冚佢會好爽，更加知道啊，如果要你賠錢嘅話，你會好唔腳。嗰條大鱷係咪都要揾人出禁制令俾你㗎啦？好明顯盲盒咁做就係幫你出一啖氣去作佢一筆番薯。咁複雜，佢唔講清楚點會明啊？蓮藕。我私家偵探啊！你以後着住腰衫出街好啊，襯你啊！如果唔係影響佢皮褸啊，私家偵探。話嘢 discharge 咗自己，就係因為睇咗嗰條不被法庭接納嘅片啊！上次喺 Pledge 見到 Gotham，我都覺得奇怪。睇嚟話嘢俾呢個師傅影響咗。咁 DOJ 派邊個 replace 佢 ？Come in。誒，你嘅下一個對手咪就係 Gotham 咯？聽呢排語氣，好似喺度講緊我喎。係啊，啱啱提起你接手咗何淑琪單 case， 因為佢嘅抗辯理由係俾人非法禁錮，單 case 涉及咗另一單刑事案，有一定嘅複雜性。所以 DOJ 就外判咗經驗豐富嘅偉壯接入控方律師。好 man， 你喺邊啊？同偉壯交手喎，梗係快啲翻嚟做功課啦。盲人做律師，起跑線比其他人都會落後，盡咗力咪得啦。我識我打官司唔係只靠盡力，況且打官司亦都唔係跑100米，都係講求實力同韌力嘅啫。我欣賞你嘅態度，
唔阻大家啦，走先。莫講我 hook man 啦，就連我都冇諗過會喺裁判庭審你打嘅 case。雖然你以前跟過我，但係上到庭，我唔會就住你嘅喎。雖然我哋曾經係同一個 team 一齊打官司，但係上到庭我都唔會俾面你。Fine。啊，到咗收工時間啦，有冇興趣一齊飲杯嘢啊？你想 date 我？你係咪諗多咗咧？飲杯嘢啫。不過我冇話過分咗手唔可以 date 嘅。Never， 你喺美國讀 law， 美國執業，睇嚟對英式咧講傳統同埋講文化呢一套未好慣。其實英式咧唔係咁 open， 咩雞毛蒜皮都可以擺上 court。一個自由嘅社會係應該要 free 㗎。Free 係冇問題，但你喺香港嘅法律界就應該跟翻香港嘅規矩。以前你跟我嘅時候，我成日都提你㗎。其實我一路都搞唔清，究竟我跟緊嘅係英式規矩啊，定係你嘅規矩咧？我都係跟英式規矩，有分別咩？美式係無需要跟師傅，你唔好怪我咁直接，我一路當你朋友先至係咁。唔緊要，但我始終都係嗰句，喺香港就應該跟翻香港嘅規矩。你可以做我行我素嘅裁判官，我繼續做我資深大狀。但係我哋而家同一單 case 就應該避嫌，有咩私人嘢等完咗單 case 先再講。OK。姐，喂，想搞咩啊你又？睇你個名啱唔啱？咁犀利啊！彈開啲啊！50米啊！萬律師，你諗住用啲嗱喳招去影響個檢察官？點知人哋咁正義，自己 discharge 自己。咁嚟緊單 case 邊個做檢察官都係咁打㗎啦。而家換咗個4大名狀，好勁㗎喎，你頂得住冇啊？唉，唔同你講啦，我去追你個 friend 啊！喂，彈開啲啊，50米啊！喂，都唔知點解會係嗰個4大名狀之一走嚟幫拖啊！而家你話啦，究竟係咪帶得安排啊？我哋咁難得先剪咗條片俾佢睇，諗住佢覺得係其實無辜啦，推裝喎，豈有此理！豈有此理啊！你做咩攞麻辣粉三文治嚟食啊？你點解俾我攞麻辣粉三文治嚟食啊？你俾錢買啦，攞！咩錢買啊？我哋係要攞係一份嘅，你知唔知咁瘦要食多啲㗎？你做咩唔知去買啫？咁真係唔係買係要攞麻辣粉。嗱，你咁樣咬我份三文治，我當你挑逗我㗎。你同 Gogo 講定同我講啊？我梗係同 Gogo 講啦，你係呢單案嘅裁判官，要保持中立性，你咩都唔聽得㗎嘛。Fine，咁你哋繼續啦，當佢唔喺度得啦。嗱，我哋要幫 Suki， 而家唯一嘅方法就係向始作俑者埋手。要搞大鱷啊！我嚟啊！喂，我收咗張禁制令，我唔怕收多張啊！嗱，我同我大鱷交過2次手，感覺到佢絕對係一個操控狂嚟。聽埋 Suki 講，其實細鱷應該咧都受唔少大鱷佢嗰啲污糟邋遢嘢，所以佢心理陰影嘅面積一定係好大。於是佢就發泄喺 Suki 嘅身上，做出咁多變態嘅行為。即係大鱷點對條細鱷，細鱷就點對 Suki。玩成，即係歐洲啲案例都係咁，個老豆食煙，個仔跟住食。如果個媽惡死嘅話，個女脾氣都唔好得去邊。啲皇冠乜你仲未走嘅咩？都話你要保持中立性㗎嘛，我哋真係唔可以講咁多嘢俾你聽㗎。我呢個電燈膽自己都覺得殘眼。你眼裏邊得 Gogo 嘅啫嘛。丁姐，我哋走啦。嚇！你真係要同我出去？你會俾下去嘅喎。Anyway， 啊，我唔中意食三文治啊，唔夠飽啊！你食啊？就係你話要食三文治啊？唔食啊！你粉紅色嗰封信封咧收咗啦。我知啊，如果唔係你見到大德人都唔會彈到9丈咁遠啦。阿癲姐都俾我張單我睇，唔該晒啊！癲姐真係多鬼餘，咩都要你。阿癲佬真係好鬼死了解你，你淨係得把口衰。放心啦，呢張我還翻俾你嘅。點還啊？嚇，你還條鐵俾我？我話幫你查條細我補數咯。
咁上個月啲租金咧，仲可以查邊個啊？依家好計啊嘛，核腳仔按摩補數得啦啩？嚟啊！呢個得唔得？哇！喂，先生你個腎好似有啲問題喎。嘿，咁巧嘅？係。你哋 first。我想俾你揀先，我都想知你中意邊一類 hotel。不如你幫我揀。我以為你唔中意人哋幫你做決定嘅添。我仲以為咁樣叫 gentleman 添。自細你係咪都慣咗人哋幫你做決定㗎？包括你 George 讀書。George 讀書係我爹哋安排嘅，佢爭啲唔記得你係法官。你咁樣問我屋企嘅嘢，你唔怕俾人話你肚餓了咩？你會唔會敏感咗啲啊？呢度又唔係 call， 大家傾下偈啫。OK， 咁唔講你啊。你知唔知點解我會去美國讀書啊？我喺美國讀書係因為我唔中意香港嘅制度，成功係得一個標準，賺大錢、生仔、買樓，咩都要同人爭。喺呢度唔爭就會輸，就係 loser。但係呢啲係咪你想要嘅嘢？就算你得到呢啲所謂嘅成功，你覺得開心咩？喺美國讀書嘅時候，我覺得係最舒服，亦都係明白咩叫自由。但係最諷刺嘅係，我同你唔一樣。我入邊間大學讀邊一科，都係被安排。始終唔係自己揀嘅，點都唔會適合自己。拜拜拜。喂，靚女，搭我順風車啊！好啊。不過冇話我車你喎。你特登㗎？為乜要咁啊？鬼叫你咁攬啊！連嗰條細我你都攬，叫佢車你啦！你兜個車埋嚟就係想串我？小學雞。係啊，我係小學雞啊，喬治喎，大學生喎，自己慢慢行翻去啊！上車啊！我唔得閒同你玩啊！你嚟呢個喬治嘅救生會，有抄個界做嘢啊？上次阿俊叫我查你嘅時候咧，起過你底㗎啦。你明明就讀耶魯嘅，又會嚟咗呢一個喬治嘅救生會度嘅。除非你想查咗條細鱷嘅啫。你唔俾我嚟試煙嘅咩？得，你咁靚女啊，講乜都得㗎啦。上車啦，等我車翻你翻屋企當賠罪啦。要我同啲小學雞行埋一齊，寧願自己行翻屋企。你着住對4寸高嘅高踭鞋同我講我行翻屋企啊！你咪係小學雞，大家同路人冇嫌人啦。Sorry， 我同你唔同路。點會啫？我哋都係正義嘅朋友，次次都係揀同一條路噶啦。嚟啊，上車啊！傻仔，我生日咩？
啱啱企喺差館門口，想做啲咩？想咪自首啊？又提早送份生日禮物俾爹哋，仲幫爹哋 set 到晒成年嘅邊帽，做咩？預咗自然手之後入去踎監啊？點解啊？點解要咁做啊？係，我要自首，我做錯咗事，我要承擔責任。冇人有證據啊，證明你做錯事，咁咪冇做錯事咯。而家你係錯晒啦，自己真係話俾全世界聽，你有做錯事，錯到懵到上心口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但我的而且確犯咗法，我唔想再錯落去，對唔住啊，爹哋。我而家去出船，叫大啟姐去碼頭。好啊，爹哋，冇。唔好，我叫你唔好去自首啊！你有冇聽我講啊？我真係做錯事，你俾我負翻次責任啦！你淨係識得向嗰條靚妹負責任，咁爹哋咧？爹哋為你做咗咁多嘢啊，證明晒所有嘅證據啊！我兇到條靚妹啊，唔敢再指證你添啊！手會自首？爹哋，你俾我揸翻次主意，唔好逼我啦！你知唔知爹哋啊？咁多年啊，要栽培你，嘥咗幾多錢，幾多心血啊？你仲對得爹哋住嘅咩？做咩啊？你喊啊？好驚咩？你依家咁嘅樣啊，我將來點交盤生意俾你打你啊？啊！我根本就唔係做生意嘅材料，你唔好再逼我啊！睇下你啊，成世人都係咁冇鬼用，游水咁簡單，學極都學唔識。我細個嗰陣時，你掉我落水，我差啲浸死啊！你學唔識係因為你冇鬼用啊！我唔想再做咩廢柴，放過我啦！搞嘅你都唔聽。搞嘅你都唔聽，救水啊！我唔會捨得你死喺其他人手上噶，你要死都要死喺我手上。救水啊！啫！你唔想死啊？自己爬翻上嚟啊！我知錯啲。我聽話。依家聽晒你話。咁先係我乖仔嚟噶嘛？你靠自己爬得翻上嚟，咁先係我大得人個仔嚟噶嘛？Suki， 癲姐叫你喺吧台做嘢，你掂唔掂㗎？掂，癲姐咁睇我，我梗係會俾心機㗎啦。我漏咗啲嘢喺 locker， 我攞翻先。我淑琪，你攞嘢攞去沙頭角啊？定病埋吞泡啊？阿龍阿虎嘅吞泡啦，又唔見你問，關心你出聲咯。12點鐘翻嚟。阿琪，發生咩事啊？我冇事，冇事，你震晒咁，我冇事嚇？佢啱啱喺吧台做嘢嗰陣，一聽到啲針手聲啊、調走啊嗰啲水聲，佢心跳即刻飆升到每分鐘144啊！我
醒唔起，仲叫你喺吧台度幫手，你頂唔順，你直接同我講啊嘛！你唔好做啦，我同你翻屋企。咪住，你之前唔話叫佢做下其他嘢分散下注意力會好啲？依家佢一有少少事，你真係想掉佢翻屋企，你咁樣點樣幫我克服生理病？莫講話出庭作供添啦。係啊，放心啦，我冇事嘅，我去做嘢先。你點做嘢啊？你之前仲話可以掂下水沖下涼，依家你聽到啲針灸聲又驚成咁，你出事有份啦。係咯，點解仲會差咗嘅咧？咪就係因為你咯。我？你啊，就係因為你對佢過分呵護，令到佢潛意識加深佢自己係受害者嘅感覺。我都係想幫阿琪嘅喎，咁都有錯啊？全部唔准再教酒，唔准再斟酒，唔准再洗杯。由呢一刻起，我唔要再聽到一滴水聲，飲水都唔得。癲姐同大家講下笑嘅啫，大家繼續溝酒嘅溝酒，溝女嘅溝女，好嘛？我唔係講笑，我唔想阿琪再聽到一滴水聲。你幫人幫到酒吧唔賣酒嘅咩玩法啊？啊！你成間酒吧執咗都幫佢唔到啦。咁你話俾我聽，點樣先可以幫 Suki 做翻個正常人企翻起身啊？佢而家驚水驚到咁喎。得，方法唔係冇，但你要配合我。我唔知點解翻嚟你屋企，但係盲盒話係幫你嘅。面對唔到佢嘅困難，一世克服唔到佢嘅病，你咪想攬佢攬成世？我可以㗎。你攬佢成世嘛？咁我遊戲室就 keep 喺度 keep 成世。何淑琪，呢度你屋企嚟，你一日唔克服你嘅病，一日唔使自己翻嚟。盲盒你真係好過火啊！天奴啊，你睇下，就係因為你攬佢啊，所以佢依賴晒你啦。你繼續咁樣保護佢，佢只係繼續俾緊藉口自己，唔去克服佢自己呢個病。得啦，冇講咁多，係咪要嚟啊？要手一齊手。嗰個做嘢。高家下你未食飯啊？要做就做盡啲啦！嚟啊！我唔會再俾你虐待人，我唔驚你嘅。偉壯，早晨。哇，偉壯不愧係四大名壯之一，帶住4個行路咯咯聲嘅助手出庭，咁嘅排場真係冇得輸。文狀都唔弱喎，雖然眼盲，但係個心不盲，靠對耳仔都聽到帶住4個人，陣間多多指教。呢件衫係我當事人喺大天佑屋企被捕嘅時候着嘅。經過 DNA 化驗報告顯示，呢件衫上面嘅皮屑同我喺大天佑身上面攞到嘅 DNA 樣本係有98.5% 嘅吻合度，證明呢件衫極有可能係屬於大天佑。控方律師，你對辯方提交嘅呢份 DNA 報告有冇疑問？本來我對辯方取得大天佑 DNA 嘅來源可靠性咧，可以質疑下嘅。不過講真啦，要攞得呢啲樣本又唔係咁難。我冇嘢反對。根據心理專家嘅報告，何淑琪的確係患上咗斯德哥爾摩症候群。佢係因為被大天佑禁錮同埋虐待而造成呢個病。佢着住呢件衫逃離大家嘅時候，
突然之間又對加害者嘅依戀同埋恐懼，佢忍唔住折返翻去大家，而喺過程當中，佢打傷咗個花王。佢嘅行為絕對係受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嘅影響。控方律師，我必須提醒你，你有權提出反對。我冇嘢反對。點會咁 easy 嘅？呢個四大名狀會唔會係鱷魚頭撈襯底？似係等緊獵物上釣到點。何淑琪，請你再次講出真相。喺你傷人被捕嘅1個月前，即係3月2號當晚，究竟發生過啲咩事啊？3月2號失蹤嗰晚，我上咗大天佑架車度，佢邀請我去佢屋企飲酒。到咗佢屋企之後，佢話帶我去遊戲室玩。點知我入到嗰間遊戲室，佢就即刻鎖門，韞住我，足足韞咗我1個月。咁喺佢禁錮你嗰1個月期間，有冇虐待過你？有。佢一開始用領呔勒住我條頸，用繩綁住我，之後佢用皮鞭打我，鞭打到我全身都係傷痕，用繩網吊起我，直到我屈服為止。佢每一次受完佢爹哋氣之後，佢就將我個頭撳落個水度，每次浸到我就嚟斷氣先肯停。嗰1個月我就係咁樣俾佢虐待，直到我揾機會逃走。法官閣下，我暫時冇嘢問。法官閣下，我要求盤問被告。我呢度有4張照片，都係喺被告嘅社交網站上面揾到嘅。依家同你做個簡單嘅測試，陣間我會將呢啲照片逐一展示，你只要回答我影呢張相嘅時間，你做緊乜嘢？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好，第1張照片，你做緊咩？同朋友去淺水灣曬太陽。呢一張咧？同婆婆去大嶼山睇大佛。第3張做緊咩？個 friend 失戀，我哋陪佢唱 K。最後一張。同朋友慶祝生日。你肯定？肯定。被告根本從來都冇出現過呢張相嘅地方，因為呢張相係合成照。被告根本從來都冇出現過呢張相嘅地方，因為呢張相係合成照。相裏邊嘅酒吧背景係我2年前喺雪卡湖影嘅，牆上邊亦都掛住咗芝加哥公牛隊嘅隊旗同埋 Michael Jordan 嘅海報。佢咁擺明先啊，其反對，控方係故意誤導我當事人。法官閣下，我咁做只係為咗測試下被告嘅記性。須知道，如果係習慣性記錯嘢，對本案嘅判決影響非常之大。反對無效，控方可以繼續盤問。被告呢一種情況叫錯誤記憶。好多權威嘅心理學科學報告已經證實咗，其實人腦嘅記憶唔係好似大家想象中咁可靠，因為記憶係有可塑性，好容易引導大腦將假嘅嘢當真。舉個實例，喺1994年，美國加州位少女 Holly Ramona， 佢染咗暴食症。喺治療嘅過程裏邊，心理學家引導佢相信80%以上嘅病患者都係源自家庭曾經出現過性侵犯。Holly 喺心理學家引導底下，引發咗錯誤記憶，誣告佢爸爸曾經犯下性侵犯嘅罪行。本案嘅被告亦都指戴天佑曾經禁錮同埋虐待佢，好可能就係為咗想脫罪而捏造呢個錯誤記憶。反對，以上只係控方嘅猜測，並無事實嘅根據。反而我想問控方律師，咁你又點解釋我當事人嘅失蹤同埋佢被虐待嘅驗傷報告？辯方律師，我諗你要搞清楚，我只係要指出合理嘅疑點，而冇責任要解釋被告點解受傷同埋失蹤。失蹤同埋受傷好多可能性，佢失蹤可能自己出咗去貪玩啦，受傷可能同人打交嘈交造成嘅。我哋睇唔到有直接嘅證據顯示佢身上面嘅傷痕係由戴天佑造成，反而佢之前承認貪錢，真相就係因為佢貪錢，所以纏住戴天佑，後來攞唔到利益就潛入戴天佑屋企，想偷嘢同埋打傷個花王。
就算佢係有病，都係因為貪錢而貪出嚟嘅。唔係啊，我冇啊，我冇捏造啊，我冇捏造記憶啊！但天有佢咁過同埋虐待我，呢個先係事實啊！游水咁簡單，學見到學唔識。救命啊！救命！早晨，點解你喺度㗎？係咯，點解佢又喺度嘅？救命！我食你！我睇唔到你，你揾翻我俾我助你吹風。一陣你先救得翻大家，靠晒你啊！個案喺邊啊？個案喺邊度啊？有咩？哇！心定定嘅你。坐低先，左邊，坐低先。喂，除咗見到先，你係車特登推我落水，你點知我怕水嘅？因為 Suki 都怕水。咁啊點？我估計你老豆可能俾太大壓力你，導致你嘅心理病，所以喺懷疑 discharge 之後，我叫嗰位客跟蹤你。我根本又唔係做生意嘅材料，你唔好再逼我啊！搞佢哋都唔聽。喺其他人手上啊！你要死都要死喺我手上，我知錯你。而家聽晒你話，咁先係我乖仔嚟噶嘛。支持阿盲協幫你老豆申請禁制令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要令佢放低戒心，方便我跟蹤你哋啊嘛。喂，咁之後點啊？之後咧，你就話我重感冒入咗醫院，今日啊都係偷偷地喺醫院走出嚟聽審啊嘛。喂，咁點解聽下會走咗去啊？就係因為隻 Suki 內疚啊！點解你唔知啊？我仲知你本身喺警署度自首噶嘛，點知俾你老豆阻止咗？佢推你落去為咩啫？想控制你咋？唔好錯落去啦，行翻條啱嘅路啊！唔該。去自首啦，就算坐監咁又點？你出翻嚟咪一條好漢，好過你日日咁難受，日日都抬唔起頭做人啦。你怕水㗎？你頭先喺個海度點樣帶我翻上嚟㗎？你諗下 ，Suki 都可以克服自己心理病出庭啊，你都得㗎。我係我爹哋，我唔可以逆佢意嘅。喂，大天啊，嗰個睇到佢。你成日嚟聽審，唔驚啲傳媒同啲市民覺得你身有屎嘅咩？你同我講嘢啊？係啊！我怕咩啊？我行得正企得正，你唔好唔記得，我係受害人嚟㗎。如果一陣間個官判你個當事人有罪嘅話，我可以即刻循民事告佢擅闖民居，有佢索償添㗎。所以我知你不嬲都唔係人，但我估唔到你連畜生都不如。哇！你做咩喺度亂咁吠啫？你係身為律師，應該知道唔俾帶寵物上庭㗎嘛。喂，如果你亂吠嘅話，我會報警拉你坐監㗎喎。冇啊，報警啊！話俾你聽啊！立即離開大山50米以外，如果冇人拉你，好啊，快啲開人拉我。走啊！我同佢坐。你同啲畜生講嘢，畜生啊！仲有你啊，文大狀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你對我仔做過啲咩啊！不過好在我大家嘅家教好，個仔聽我講，你使咩陰招咧，佢都應該唔會聽你支笛㗎啦。你慳啲啦。你咁樣係害死你個仔啫。
我下禮拜咧要去會展，就領呢個10大傑出企業家嘅獎喎。你得唔得閒啊？有時間嘅話，捧下場啦。死啦你！呢單 case 唯一嘅勝算就係戴天佑肯上庭講出個真相，還你個清白。不過我諗佢好難聽我哋講噶啦，輸嘅成數比較高。不如咁講啦，單官司輸又好，贏又好，起碼 Suki 而家走出咗個雙人嘅陰影，做翻自己，贏翻個人生翻嚟啊！其實我去見心理醫生嘅時候，佢都話我進展得好好，唔需要再去覆診噶啦。一直以嚟我都好想多謝你哋咁幫我噶，但我拍晒心口應承婆婆話唔俾你輸噶嘛。如果呢單官司輸咗，我哋3步走唔甩啊！其實你已經幫咗你兩婆孫好多噶啦，見到佢冇事翻出嚟，我已經好開心啦。就算佢真係要坐監，我都會聽話，我唔會再執麵包俾自己食噶啦，我一定會養好身體，等佢出嚟嘅。婆婆啊，其實只要我行為良好，就有機會減刑，我會快啲出嚟陪你㗎。已經全部作供，如果再冇新嘅證供，控辯雙方可以作出結案陳詞。對唔住，對唔住。法官閣下，辯方仲有1個證人要作供，呢個證人就係戴天佑。線中唯獨一點，即使就在你面前，閃啊閃，偏偏不知不見。很勇敢還是瘋癲，今天在你的面前，同情或懷念，彷彿只差一線。如霧和炊煙，浮雲偏偏蒙着視線。我願每一天無窮色彩共你發現。隨着日子消逝，曾經封閉情節。